而家抽緊2包。佢呢度咧要先將個蓋打開啲，即係貼翻埋。即係起盡佢跟住。係啦，因為佢後面嗰度咧有個開關嘅。如果你開關未打陣佢嘅話咧，佢感覺唔到你開蓋，所以佢就唔知道會有下一個動作。因為抽呢隻最知嘅，抽呢一隻嘢。抽呢隻即時有感覺。係啊，抽呢隻知嘅。好，睇翻下，好唔 OK？望下下，好唔 OK？可以啦，抽實咗啦。好，抽實咗啦，因為之前抽完咧，呢度都好似有少少窿位嘅，係。而家就抽得好實啦。而家抽實咗啦。而家逼唔到出嚟啦。睇翻個風口都而家都好靚仔。係啊。好，收工。打電話叫嗰個靚女翻嚟埋單啦。